大家好，我是雪怪米糕啊。大家好，我是雪怪界女神美子。今次我的配音入面呢，其实我有一幕我挺深刻的，就是美子对着米糕的时候讲一些很情深的说话，我是想喊的。我估不到原来配卡通片都可以这么触动到我咯。我特别困难是我的角色就很多嗌的地方即是我记得头我想半个钟我是不断嗌的，见到小鬼白又嗌了很久，跟住被个飞机追住，即是这里只是这里我想我配了成都四五个钟。你細個嘅時候有冇曾經相信過一啲可能類似世界上有小腳白啊咁樣嘅一啲嘅傳說啊？我聽嗰啲係食飯嘅時候咧，碗飯唔可以食剩有飯黐住喺個邊嘅，如果唔係個老婆就鬥皮噶嘛。咁呢個都信到好大個噶。同埋唔可以食滑落肚咯，即係你食咗個橙嘅滑你。個肚會生棵橙嘅，係呢個我聽過，係啊，係都可能係真的，都可能是真嘅，你都聽過係咪啊？嘉樂，你講到咁興奮，你一定好推介我哋呢套《尋找小腳白》俾身邊嘅人睇啦。咁呢套戲咧係一套好有求知同求真嘅精神嘅戲嚟嘅。原來有啲事咧，只要你時刻保持住呢個探索啦、發掘嘅精神，你就會發現呢個世界原來係有好大，有好多事我哋都唔知嘅。所以我哋咧一定要保持住呢個求真同求知嘅精神嗰種。另外因為當人咧有陣時會被孤立啊、被排斥嘅時候咧，咁原來發現身邊有一班朋友支持你咧，係的確好勁噶。而我咧就好中意呢套卡通片里面咧就充满住满满嘅爱啊！我觉得有一幕咧就系小脚白同埋雪怪，虽然大家语言不通啦，但系佢哋会不断努力咁样打破隔膜嚟去沟通，咁好值得我哋学习嘅呢一样嘢。而且咧，寻找小脚白里面咧入边有好多好好听嘅音乐同埋歌曲，我觉得小朋友咧可以跟住佢一路唱一路跳，佢哋一定会好开心啊！You're right inside me